大家好，歡迎翻到嚟劇場研究所。今日就用30分鐘去分享一下點樣可以 set up 到一個 set chat system 呢。咁話說 set chat system 咧有3個唔同嘅型號嘅喎，分別有 mini 啦、有 smart 啦同埋有 pro 噶。咁今日要介紹嘅咧就係點樣去 set up 一個 set chat smart 嘅系統啊。咁點解揀 smart 而唔係揀其他咧？就係 smart 咧已經好足夠用喺一啲 theatre 入邊啦。咁佢嘅覆蓋範圍咧係達到30米乘30米啦，已經足以應付喺一般 theatre 嘅舞台範圍㗎啦。而佢嘅 checking type 咧就已經可以去到 3D 㗎啦。咁佢 checker 嘅數目咧就可以多達10個㗎。呢個係講緊 active 嘅數目㗎。而 inactive 攞嚟做 standby 嘅數目咧就已經可以多達60個㗎咯。跟住落嚟就講下一套嘅 set chat system 入邊有啲乜嘢 equipment 啦。咁最主要咧就係梗係我哋嘅 set chat 嘅 server 啦。咁呢個 set chat 嘅 server 嘅後面咧就會有2個 port 嘅。第一個 port 咧就係攞嚟連接一啲 anchor 同埋 WiFi 嘅 access point 嘅。咁第二個 port 咧就攞嚟連接一啲舞台嘅設備嘅。咁譬如話就係一啲 lighting 嘅 console 啦、audio console 等等㗎。咁佢行嘅信號咧就會有5種啦。第一種就係 SACN，跟住就會有 outlet、PSN、OSC 同埋 MSC 㗎。跟住落嚟咧，就透過一個 PoE 嘅 switch 去連接唔同嘅 anchor 㗎。咁因為呢啲 anchor 咧就可以用 PoE 嚟拎電㗎，所以就唔使用額外嘅供電㗎。咁留意翻每一個嘅 anchor 嘅背脊咧，只有得一個嘅 LAN port 位嘅啫。咁所以佢係做唔到手拖手嘅效果㗎。咁然之後 switch 咧就連接一個 WiFi 嘅 access point 啦。咁呢個 access point 就可以令到一個 Android 嘅 tablet 可以控制到㗎。咁就留意翻 SetChat 呢個 Apps 咧，只係支援到 Android 嘅啫，Apple 咧係用唔到㗎。然之後右上角咧就會有4隻色嘅 pub 啦，咁呢啲 pub 咧係攞嚟俾 system 作為定位之用嘅。然之後下面嗰行咧就係我哋嘅 checker 啦，咁 checker 咧相當之細個啦，可以配備咗喺唔同嘅演員嘅唔同嘅位置㗎。咁最好咧就係放喺頭啦，或者係放喺膊頭嗰度㗎。跟住落嚟咧，我哋就望一望我哋比較清楚嘅 signal flow 啦。咁值得留意嘅咧就係下面啦。咁我哋嘅 lighting console 啦，就係透過 SACN 去俾 signal 一個 set chat 嘅 system 啦。然之後 set chat system 就用翻 SACN 去俾一啲 DMX loop，然之後就控制啲電腦燈㗎。咁所以如果你係本身用緊一啲 MA 嘅8 point loop 啦、4 point loop 啦，咁佢本身咧係行緊 MA lag 嘅。咁你呢個時候咧就要將佢轉翻做 SACN mode 先至可以控制到啲電腦燈啦。接下落嚟就要分享一下點樣可以 down 到佢哋 set chat 呢個 apps 啊。咁只要用我哋嘅 tablet，然之後連接到 server 嘅 WiFi 之後咧，咁喺個包曬嗰度打翻嗰個 server 嘅 IP 咁就得㗎啦。然之後撳確定，咁你咧正路咧就會去到呢個咁嘅網頁㗎啦。咁呢個網頁上面咧就會有4個唔同嘅選項啦。咁因為我哋可以用 tablet 攞嚟做 monitor 啦，或者可以睇一啲 menu 嘅。咁右上角就會有個叫做 tablet application。入咗去之後咧，就會見到有2個 Apps 可以 download 到啦。咁右手邊嗰個咧就係攞嚟控制 Auto Six Mode 嘅。咁今日要介紹嗰個咧就係左手邊嗰個。咁只要你撳一下咧，就可以 download 到㗎啦。跟住落嚟咧，我哋就出翻去啦，然之後睇呢個 monitor 入邊究竟可以睇到一啲乜嘢嘅資訊啦。咁呢個 monitor 咧，其實就係俾你唔使用 Apps 嘅情況下，只要打翻呢個啱嘅網址就可以睇到一啲 anchor 嘅狀態，又或者一啲 checker 嘅狀態啦。咁裡面嘅內容咧，其實都比較簡陋啲㗎，而且係做唔到任何嘅 setting 㗎，只可以睇到一啲比較簡單啲嘅資料嘅啫。跟住落嚟咧，終於開始介紹點樣用呢個 Apps 啦。咁入到 Apps 呢個畫面咧，就撳翻右上嘅 Show Editor 啦。咁啊，Show Editor 下方咧就會左下角會有個 point 嘅。咁 point 咧就可以見到我哋所掛到嘅 anchor 㗎。咁啊，掛 anchor 咧有唔同嘅技巧㗎喎。咁喺右手邊張圖就可以見到啦。其實佢每一隻嘅 anchor 咧都係要垂直咁樣掛嘅。而佢嘅字咧就要面向翻舞台嘅中心啦，係比較好啲㗎。咁千祈唔好有啲比較傾斜或者傾左傾右嘅情況去發生㗎。接下來咧，我哋就要等系統佢自己認翻啲 anchor 嘅位置啦。咁喺左手面嘅上方咧有個叫做 System Calibration 嘅。撳咗入去之後咧，我哋就揀翻第一個。咁第一個咧就係利用我哋嘅4隻顏色嘅 pub 啦，去認翻啲 anchor 嘅位置㗎。咁之後咧，我哋就撳 Next 啦。入咗去之後咧，大家就可以見到，咦，我哋可以撳 Advanced Mode 呢樣嘢喎。咁啊，最主要咧就係調校翻嗰幾個 pub 嘅高度嘅啫。由於我哋平時啲 pub 咧都係就咁擺喺舞台嘅地面啦，咁所以我哋就 set 翻做0就得㗎啦。咁如果有唔同嘅高度嘅時候，先要 set 翻嘅啫。好啦，解完之後咧，我哋就再撳翻個 Next 啊。咁撳咗去 Next 之後咧，按翻佢嘅指示就得㗎啦。第一個就係擺佢哋嘅黑色嘅 pub 啊。
今次我哋黑色嘅 pub 咧就擺喺舞台中間比較 down stage 嘅位置啦。咁呢啲 pub 咧最主要咧就係俾個系統知道究竟邊個係近 down stage 啦，同埋 up stage 啦，同埋 XY 軸嘅位置㗎。咁之後撳下一個箭嘴，佢下一個咧就叫你擺一個紅色嘅 pub，咁啊擺喺 X 軸嘅右手邊啦，即係正 X 軸啦。咁擺完紅色咧，亦都會擺綠色啦。咁擺完綠色咧，亦都會擺埋藍色㗎。咁按照翻佢個圖去擺咁就得㗎啦。咁擺放呢啲 pub 咧係有個少少嘅限制，就係每一個 pub 嘅距離咧係要超過3米嘅。咁如果擺得太近嘅話咧，有機會佢 cal 出嚟嘅數值咧就唔夠精準啦。咁所以呢樣嘢咧，大家係需要注意㗎。咁擺完呢4個 pub 之後咧，就可以進行下一個步驟，就係撳 next 啦。咁撳完 next 之後咧，就會見到個畫面咧，佢就自己喺度 cal 緊㗎。咁 cal 嘅時候咧，記住好似右手邊個幅圖咁樣，千祈就唔好企喺啲 pub 同埋啲 anchor 嘅中間，去擋住佢哋互相去接收一啲信號啦。只要等大概5分鐘到啦，就會見到呢個畫面㗎啦。Calibration finish，咁啊狀態佢會係 good 嘅。咁如果冇出現呢個 good 或者呢個綠色嘅 tick 嘅時候咧，咁啊最好就 cal 多一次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就出翻去望一望，究竟係咪每個 anchor 都係一個連線嘅狀態啦。咁啊，大家可以見到右手邊同埋中間嗰度咧，就會有見到佢嘅 position 嘅位置啦。換言之，系統就知道每一個 anchor 究竟佢嘅高度係幾多，佢嘅 X 軸同埋 Y 軸嘅坐標係幾多啦。跟住我哋就去翻 live 嗰個畫面嗰度啦，睇下每一個 anchor 擺嘅位係咪同你現實擺嘅位係一樣㗎啦。咁喺畫面嘅左下角就可以見到，咦，佢已經自己生成咗啲 anchor 嘅位置咯。咁下面呢幅圖咧，其實係一個可以 rotate 啦或者放大縮細嘅圖嚟㗎。接下落嚟咧，我哋就要喺 set 出裏面 patch 翻我哋所需要用嘅燈具啦。咁喺畫面嘅左下角，我哋揀翻 fixture type。然之後咧，我哋今次用嘅燈具咧，我哋今次就係用 Ryobi 嘅 DL4S 同埋 DL4F 啊。咁我哋去翻 set 出嗰度啦，睇下有冇呢兩支燈嘅 library 啦。咁原來 set 出咧係冇我哋嘅燈嘅 library 嘅，咁我哋就唯有自己 custom 去寫一個 library 啦。咁撳右上角嘅 create custom，然之後打翻 DL4S 啦，咁會入到呢個畫面去輸入一啲資料嘅。第一個要輸入嘅咧就係呢個 number of channel 啦，就係你嗰支燈究竟用幾多個 DMX address 啊？咁我哋睇翻右手邊啦，原來呢支 DL4S 咧係用緊47個 footpin 嘅喎。咁然之後到下面啦，咁我哋有幾樣嘢係要輸入嘅，咁包括係 pan 啦、till 啦同埋 dimmer 呢3樣嘢咧係一定要輸入嘅，而右手邊呢3個咧就可以唔使㗎。跟住我哋就入去 pan 呢個設定度啦，咁你就 tick 翻 file 嘅，因為呢支燈咧係行緊16bit嘅 pan 嘅。咁然之後下面咧另一個要輸入嘅咧就係呢個 physical form 幾多啦。咁我哋上網睇翻資料啦，原來呢支燈係會由負270度去到正270度㗎。跟住我哋就更改 till 嘅數值咯。咁入到 till 之後咧，我哋呢個 till 咧都係用緊16bit嘅，而佢嘅 DMX address 嘅 footpin 咧係用緊3同埋4啦，而 physical form 咧係由負140度去到正140度㗎。然之後就撳確定啦，之後就撳翻 dimmer 呢個數值咯。dimmer 亦都一樣係行緊16bit mode 嘅。咁然後之後佢嘅 footpin 咧係去到最尾嘅喎，原來係佢係46同埋47㗎。咁 physical form 咧亦都係一樣啦，要填翻0至到去100啦。填完之後撳翻 OK 就得㗎啦。跟住設定嘅下方咧有個叫做 pan till flip time out 㗎。咁呢個 time out 嘅意思咧就係如果個演員行到去燈底，支燈有機會要360度轉嘅。咁轉究竟係用幾多秒去做呢件事咧？咁可以由0秒去到5秒嘅。咁我個人建議咧就係去0秒就 OK 㗎啦。然之後下面咧就會有個叫做 prediction time 嘅時間可以校啦。咁個意思咧就係佢會唔會預計你個人嘅行路軌跡啊？咁佢嘅時間咧就有分 slow、medium 同埋 fast 啊。可以理解成支燈究竟係咪追得切個演員呢？咁如果個演員喺舞台上面跑嘅話，我哋就要需要更加多嘅 prediction time 啦。咁我個人建議咧，slow 係0啦，然之後400同埋800咁就得㗎啦。然之後撳翻 OK 啦，咁我哋今次嘅 DL4S 嘅 library 就寫完㗎啦。咁由於時間嘅關係咧，我哋就會跳過 DL4F 嘅製作步驟嘅，咁啊直接跳去寫完 library 嘅畫面啦。然之後我哋就可以做下一個步驟啦。咁畫面嘅下方有個叫做 universe 嘅，咁啊 universe 咧我哋就要話翻俾 set 出聽，究竟我哋佔用咗邊個 universe 啊？喺正常情況下 set 出一定係會有 universe out 啦，因為佢要控制支燈啊嘛。咁呢個 protocol 咧，我哋就係用緊 SACN 啦。然之後我哋嘅 priority 最好就校翻101咁就得㗎啦。然之後撳翻 OK。
喺今次示範嘅步驟情況下呢，我哋有兩款燈款啦，咁兩款燈款都分別喺唔同嘅 U 㗎，咁所以我哋要加翻個 U2啦，咁所以我哋要撳翻右手邊嘅加號去加翻 Output 2出嚟㗎，咁撳完之後我哋就揀翻 SACN 啦，然之後 Absolute 嗰度係撳2啦，Priority 嗰度就係搞翻101就得㗎啦。喺畫面上面咧，我哋就已經可以成功到加到 O1 同埋 O2俾支電腦燈啦。咁我哋要加翻 input 嘅，咁 input 咧就係由 Lighting Console 去俾 signal 嘅 set check 嘅。咁所以一樣都係撳翻加號，然之後揀 input，咁亦都一樣係揀 SACN 啦。咁有一個做法咧，就係 Universe in 同埋 out 都係同一個 U 嚟㗎。咁所以我哋 Absolute 嗰度揀翻1啦，然之後數量揀翻2。咁喺畫面上就可以見到添加咗 in 1同埋 in 2㗎啦。但係我哋今次示範嘅 show file 咧，其實就唔係咁嘅。我哋啲燈咧分別係存在喺 U11同埋 U12裡面㗎，所以我哋就要將 in 1同埋 in 2改成 in 11同埋 in 12啦。咁我哋 click 一 click in 1啦，然之後將下面 absolute 呢個數字改翻做11咁就得㗎啦。然之後撳 OK，咁啊同樣道理 in 2亦都係一樣改做 in 12咁樣，然之後撳 OK 咁就得㗎啦。跟住落嚟咧有兩個 in 係唔夠㗎。另外我哋仲要開多個 in 13攞嚟俾 set check 嘅器材用㗎。咁喺畫面嘅右手邊就可以見到啦。我哋嘅 fixture 1001去到1010咧就係叫做 set tag 嚟嘅，咁係攞嚟控制 set check 嘅 checker 㗎。然之後 fixture 1011樓下咧就係一個叫做 set fixture 嘅 virtual library 嚟㗎。咁佢咧就係攞嚟更改電腦燈嘅設定去用㗎。咁喺畫面嘅左手邊咧就會見到我哋有3個 in 嘅 universe 啦，同埋2個 out 嘅 universe 啦。跟住落嚟，我哋就要進行 patch 呢個步驟㗎。喺畫面上嘅下方咧有個叫做 fixture 嘅，咁撳咗入去之後咧就可以進行 patch 㗎啦。我哋今次嘅目標咧就係加2支嘅 DL4S 入去啦，分別係 fixture 7同埋8。咁撳完咗之後咧，我哋嘅 fixture tab 就揀 DL4S 啦。然之後個 O Universe 就揀翻 O2啦，咁隔離個 channel 咧其實就係電腦燈嘅地址嚟㗎，咁喺畫面嘅右手邊咧就寫住佢係 U12嘅145啦，咁所以我哋喺 channel 嗰度都係打翻145咁就得㗎啦。跟住落嚟，下面咧就有個叫做 In Universe 嘅，咁因為我哋嘅 console 俾 set check 係行緊 U12啦，咁所以揀翻 In 12咁就得㗎啦。然之後下面嘅 Control Input 咧就係我哋之前所提及到嘅 set fixture 啊，咁我哋今次咧就係用呢個1011去 attach 落呢個 fixture 7嗰度㗎，咁所以地址咧就輸入翻 U13嘅1咁就得㗎啦。跟住喺數量方面咧，我哋因為有2支嘅 DL4S 啦，所以我哋輸入翻2支就得㗎啦。然之後 fixture ID 就係嗰支電腦燈嘅 fixture ID 啦。咁我哋就跟翻 console 啦，就用翻7咁就得㗎啦。然之後下面我哋撳翻 OK，咁就會有2支嘅 DL4S 去 create 咗出嚟㗎啦。由於時間嘅關係啦，咁所以我哋就自己 patch 埋另外嗰3支嘅 DL4F 啊。咁之後咧，我哋就要做一個好重要嘅步驟，就係錄定4個嘅 focus preset 啊。呢4個 focus preset 咧就要喺舞台上面呈4方形㗎。咁呢個 focus preset 有乜嘢用咧？就係將啲 pub 擺入去，然之後嗰啲 pub 咧就可以認到啲電腦燈嘅位置㗎啦。咁啊錄完嗰4個 preset，咁啊慢慢將一個個 pub 咁啊擺翻落去嗰個光圈嗰度，就好似畫面中咁樣啦。跟住就可以俾 set check 系統進行 calculation，咁就可以得知啲電腦燈嘅實際位置啦。咁 calculation 有2個方法嘅，第一個方法咧就係手動咁樣入去每一支燈度錄翻每個 pub 嘅數值啦。咁我哋撳翻呢個 CPAF 就得㗎啦。入咗呢個版面之後呢啲電腦燈就會由 set check system 去 take control 㗎，咁可以由呢個版面去控制到㗎。咁我哋試下控制佢嘅 dim 碼先，咁啊拉一拉個 dim 碼，大家就可以見到係着咗燈啦。然之後下面會有個 pan 同埋 tilt 嘅數值嘅。如果你之前係冇錄定一啲 focus palette 嘅話，你就可以用呢個功能去打翻中支燈㗎。咁由於呢個功能咧比較難精準去控制支燈㗎，咁所以我哋可以喺畫面嘅下方剔翻呢個 pan 同埋 tilt 嘅 console 呢㗎，咁將 pan 同埋 tilt 嘅控制權交翻俾 console 啦。之後我哋就要揀翻我哋要打嘅 pub 啦，就係黑色呢個 pub，然之後揀翻黑色個 pub 嗰個 focus palette，然之後撳右手邊嘅 save，咁佢就會 save 低黑色 preset 嘅位置㗎啦。然之後咧，我哋就重複呢個步驟，不過下一個咧就係打紅色呢個 pub 啦，然之後就揀紅色呢個 pub 嘅 focus palette 打落去，之後撳 save，然之後我哋就到打綠色呢個 pub 啦。打完綠色之後咧，就到藍色呢個 pub，咁啊記住4個嘅數值都係要入落去㗎。咁入完之後咧，大家就會見到畫面嘅左手邊就會有齊4個 pub 嘅數值嘅坐標㗎啦。
然之後咧，我哋就撳下面嘅 calculation。咁撳完咗之後咧，系統就會自己計算嗰支電腦燈嘅實際位置究竟喺邊度㗎啦。然之後我哋就出翻去主畫面啦，可以見到 Fixture 7呢支燈就已經有咗佢嘅 position 㗎啦。咁接下來咧，如果用呢個方法嘅話咧，就要逐支燈去撳入去頭先嗰度，然之後逐支燈去輸入數值嘅。不過如果咁樣輸入咧，雖然係快，但係有時咧個數值咧係會比較唔精準嘅。咁所以咧，繼續落嚟咧就會介紹第二種嘅方法去進行一個 auto 嘅 calculation 㗎。就係畫面上方 alignment 呢個掣啦，咁呢個 alignment 嘅方法咧就可以幫你用測光嘅方法啦，幫你揾到支燈嘅中心點嘅位置㗎。同樣地喺撳 alignment 之前都要預先錄定4個 focus preset 嘅位置㗎，咁等呢個 calculation 嘅步驟可以快啲去進行㗎。咁我哋撳一撳 alignment 呢個掣，撳咗入去之後咧，大家就可以見到，究竟你想 calculate 邊幾支燈呢？咁我哋通常就揀晒呢幾支燈啦，揀完咗之後咧就撳 next。然之後咧入咗去咧就撳翻上面嘅 Use Console for Centering 呢個掣啦，咁就用翻 console 嘅數據㗎。然之後撳 next 咧，佢就會叫你擺我哋黑色 pub 嘅位啦。然之後就將所有電腦燈喺 console 嗰度撳翻去黑色 pub 嗰個 focus preset，然之後撳 next 啦，之後就到紅色 pub 嘅 focus preset，然之後如此類推啦。下一個就係綠色，最後一個就係藍色啦。咁撳完之後咧，電腦咧就會做一個自己嘅 calculation 嘅動作㗎。喺畫面上可以見到究竟佢點解可以知道支燈嘅中心點呢？就係因為每一個 pub 嘅中心點咧，其實係一個測光嘅儀器嚟㗎。咁佢係用 lux 去計算啦。咁只要個光圈越中間就會越光啦，咁越靠邊嘅話佢就會越暗，所以就用測光嘅效果嚟知道支燈嘅中心點係邊㗎。咁喺畫面嘅上方咧就有 resolution 啦，咁呢個掣係有啲乜嘢用嘅呢？就係令每一支燈去 calculation 嗰陣，每一次喐嘅格數啊，咁越少嘅格數咧，代表支燈咧係喐得越慢，測光嘅時候咧就會越精準啦，用嘅時間咧亦都會越多㗎。咁相對上，如果將呢個 resolution 拉到最大嘅話咧，咁佢就冇咁精準啦。咁我哋今次用嘅 resolution 咧係用7個 text 啊，咁每一支電腦燈去 cal 一個 pubs 嘅時候咧係大概用咗20秒㗎，而每一支燈咧都要 cal 晒4個 pub 先至得㗎喎。而做呢個 calculation 咧係有3點係需要注意嘅。第一點就係千祈唔好俾人踢走咗個 pub 啦。然後第二點就係將個牆嘅燈光校到越暗越好，最好係 black out 啦。咁佢中間測光嗰一點咧就會更加之精準啦。而第三點就係千祈唔好企喺支燈同埋個 pub 嘅中間去擋住咗啲光啦。咁經過呢個漫長嘅 calculation 之後呢，個系統就會自己去計翻每一支燈嘅位啦。然之後呢，你就會聽到呢一個聲音嘅。咁就代表你個 calculation 已經完成㗎啦。咁之後我哋出翻去個畫面咧，就會見到，每一支燈都會擁有佢哋嘅座標啦。如果 cal 完你覺得某支電腦燈係唔對路嘅話，其實你都可以用翻第一個方法，就係手動去校翻嗰一支燈嘅座標係幾多㗎。咁而家咧，我哋就有燈嘅座標啦，同埋有 anchor 嘅座標啦。咁接下落嚟咧，我哋就要開始 set up 我哋嘅 checker 究竟係點樣啦。熒光幕嘅下面咧就有個叫 Actors 嘅，咁撳咗入去之後咧就會去到呢個版面啦。咁首先咧你要知道自己有幾多個演員係需要佩戴呢啲咁嘅 checker 啦。咁而每一個演員係需要攬幾多個 checker 嘅。咁我哋今次咧就試下一個演員就攬2個 checker 啦。咁當你喺個叉電器度拎翻個 checker 出嚟嘅時候咧，其實個系統就知道佢已經係 active 緊㗎啦。咁記住我哋做呢個 set up 嘅時候咧，記住對翻嗰個 EUI 嗰個 number 究竟係咪你想要嗰個啦。咁我哋今次咧就係用2個 checker 嘅，分別係上面嗰個73158同埋下面嗰個43804嘅。咁確定咗之後咧，我哋就撳翻入去其中一個 checker 度啦。咁佢就會叫你去新增一個嘅 actor 嘅。咁我哋今次嘅 actor 嘅名咧就叫做 Wing 啦。然之後下面有個叫做 ID 嘅 number 嘅。咁我哋今次嗰個 checker 就係3號仔，咁打個3字啦。然之後下面嘅 DMX 咧，我哋就睇翻究竟我哋 patch 咗啲乜嘢啦。咁我哋睇翻 MA 嘅畫面啦。咁我哋 MA 嘅1003咧，其實就係嗰個3號仔嚟嘅，而佢嘅地址咧就係13.77啊。咁所以咧，我哋去翻左手面，佢係 in 13啦，然之後 channel 係77，咁就得㗎啦。
咁咧就完成咗第一個 check 卡去配對啦。咁如果我想新增第二個 check 卡係點樣做呢？咁畫面上咧會有個綠色嘅加號嘅，撳完入去之後咧，你就會見到，咦，有一個 check 卡其實個 status 係綠色燈係 active 咗喎，咁就係43804啦。咁我哋對翻 number 其實係啱嘅，咁我哋就剔翻佢啦，然之後加翻入去咁就得噶啦。咁大家可以見到呢個 Atlas 其實就孭住咗兩個 check 卡係新噶啦。咁系統咧就會判斷呢兩個 checker 嘅中間個粒點咧，就係呢個演員嘅位置啦。咁做完呢個配對之後咧，我哋就可以睇下究竟呢個 checker 係咪真係可以用到啦。咁我哋撳翻上方嘅 live 啦，然之後會見到下面會有個坐標圖嘅，右手面亦都會有我哋嘅鏡頭啦。咁好清楚會見到，呢個 checker 其實係可以正常地使用噶啦。跟住落嚟，我哋喺畫面嘅左上方咧，就可以見到，我哋個場究竟有幾多個 actors 係 active 咗啦，佢孭住咗幾多個嘅 checker 啦。而右手邊我哋 patch 咗有幾多支燈咧？我哋 patch 咗7號仔、8號仔、42至44嗰5支燈㗎。跟住落嚟咧，我哋就會嘗試下用 fixture 7呢一支燈去追住我哋嘅人㗎。咁佢嘅 set fixture 咧就係1011啦。咁撳咗之後咧，大家就可以喺右下角嘅畫面度見到，可以撳佢嘅 checking object 嘅。因為我哋今次阿 Wing 嗰個 ID 咧係3號啦，咁我哋所以就揀翻 checking 3。咁大家喺畫面上可以見到個支燈就會飛咗去追住我㗎啦。咁而喺上面嘅 mon 嗰度咧就會見到，7號仔呢個 DL4S 其實就打緊阿 Wing 呢個演員㗎。咁喺畫面上咧就可以見到，嗰支燈確確實實就係追住緊揸住 check 卡嘅演員㗎。咁喺每一個 check 卡同埋每一支燈入邊咧，其實都會有啲 setting 係可以校到㗎。咁我哋咧今次咧就撳翻左上方嘅阿 Wing 嗰度啦。咁撳咗入去咧，我哋就可以調校呢一個 check 卡嘅唔同嘅數值嘅。咁第一樣嘢咧就係佢嘅 offset 啦。咁個 offset 咧本身如果佢可能係袋咗喺個褲袋度嘅，咁其實嗰個 offset 咧就可以調校翻，究竟你係想個光圈正中間係打個頭啊，定係打個身啊？然之後右邊就會有 speed preset 啦，咁就係我哋之前講嘅 prediction 嗰個時間啊，咁就可以揀 slow、medium 同埋 fast 噶。咁然之後咧，下面就有個 smart beam 嘅，咁呢個 smart beam 咧喺我哋今次嘅教學嚟講咧係用唔到噶。佢嘅功能咧就係可以自己去收細你嘅光圈大細啦。咁今次咧，因為我哋係用緊 Auto 2 Mode 啦，淨係控制緊 Pan 同埋 Tilt 嘅啫。咁如果要使用呢個功能嘅時候咧，我哋就要將佢轉成 Auto 6或者係 Auto 6M 嘅 Mode 噶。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我哋下一集會再講噶。咁下面咧就會有個 mode 嘅，咁咧其實咧每一個 check 卡都可以 active 咗佢啦，或者 inactive 咗佢嘅。咁呢個功能咧，通常我哋就會俾一個 console 去校噶。咁所以記住，我哋呢個功能咧就係 tick 翻要喺 console 度校啦。如果 untick 咗呢個 console 呢個功能咧，就係 set 出裡面跟 set 出嘅 setting 嘅。咁然之後右手邊咧就有個叫做 Fizz Filter 嘅，咁呢個就非常非常之重要啦。大家喺熒光幕可以見到啦。如果我將呢個 Fizz Filter 校咗做0嘅話咧，喺畫面上嗰個光圈咧係會自己喺度微微地震、微微地喐嘅。就算我手揸住唔係好喐都好啦，嗰個光圈因為太過 sensitive 嘅關係啦，咁所以佢就會喐嚟喐去噶。咁只要我哋呢個 Fizz Intensity 校翻少少俾佢，或者7至8啦，咁其實呢個光圈咧就會定好多噶啦。咁呢個功能咧係必須要開㗎。咁呢個功能咧通常就會喺 set 嗰度做控制啦，好少就喺 console 嘅。咁所以我哋就 untick 咗個 console 就得㗎啦。跟住落嚟咧，我哋就睇下電腦燈入邊嘅 setting 有啲乜嘢可以校啦。咁第一樣嘢要注意嘅就係嗰個 assignment 究竟係咪 tick 咗俾 console 啊？咁如果你 untick 咗嘅話咧，有機會就會 hold 住咗喺 set 出入邊㗎啦。咁剔咗呢個格仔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喺 console 嗰度揀翻用邊支燈去打邊個人㗎。然之後我哋下面會有個 mode 嘅。咁之前有講過啦，我哋今次係用 Auto 2，淨係控制 Pan 同埋 Tilt 呢個 mode 嘅啫。咁如果你係之後有需要去轉呢個 mode 嘅時候，就轉翻去 Auto 6或者 Auto 6M 啦。然之後右手邊咧，每一支燈其實都可以校佢 offset 幾多㗎。咁然之後咧，我哋睇完呢個嘅 setting 啦，咁我哋就出翻去主畫面。咁我哋講一講究竟一個 set check 嘅最大嗰個 setting 究竟係有啲乜嘢係需要注意，或者有啲乜嘢資訊係可以提供到啦。咁我哋撳翻畫面嘅右上角嗰3粒點啦，咁有好多唔同嘅嘢可以睇啦。咁第一個咧就係 import show 同埋 export show 啦。咁呢兩個咧就其實就係 save show 同埋開翻一個舊嘅 file 嘅啫。然之後我哋就入翻去 system setting 入邊啦。
入到去之後咧，有好多嘢可以揀嘅。咁啊，最緊要 check 嘅就係呢個 checking mode。咁我哋 checking mode 咧最好就揀翻 3D 啦，因為通常咧都會有擒高擒低嘅情況去發生㗎。咁然之後咧，我哋就出翻去睇下有啲乜嘢 setting 可以揀咯喎。然之後我哋就撳翻右上角嘅三粒點啦，然之後睇下個 checking server 有啲乜嘢特別咯喎。咁 checking server 咧就係攞嚟睇 anchor 同埋一啲 checker 嘅狀態嘅。咁喺畫面上可以見到啦，可以揀 anchor，然之後揀 checker。咁 checker 咧就包括嗰啲 pub 都係叫 checker 嘅一部分㗎。咁點解我哋嘅 anchor 有咁多個紅色同埋感嘆號呢？咁一個好重要嘅因素，咁我哋陣間會講嘅就係佢未同一個 server 去 synchronize 啊。咁之後咧，我哋就睇下呢個 anchor link 先。咁 anchor link 咧，大家可以見到撳咗入去之後咧，我哋會有8個嘅 anchor 啦。咁點解 anchor 8會係一個 M 字咧？就係 anchor 8係一個 master 嚟嘅。咁點樣去判斷佢係咪 master 咧？就係系統第一個插入去通電嗰個就會係 master 啦。跟住落嚟咧，我哋就出翻去，我哋睇下個 checker link 係有啲乜嘢資訊可以提供啦。咁其實咧，佢係攞嚟睇每一個 checker 對應每一個 anchor 嘅接收情況係點樣㗎。咁其實每一個 checker 咧，最少係要接收到4個 anchor 嘅信號嘅。大家可以見到，其實我係手揸緊佢啦，嗰啲信號咧就會消失嘅，因為呢個 checker 咧其實係穿透唔到水分㗎。除咗水分之外咧，混凝土同埋金屬都係黑星嚟㗎。咁大家可以見到，如果佢係收接唔到信號嘅話咧，佢有機會係會飛翻去 console 指定嘅位置㗎。然後收到信號嘅時候咧，佢就會飛翻嚟㗎。然之後我哋就出翻主畫面啦，咁啊解決翻點解佢哋會咁多紅色感嘆號啦。咁其實咧，因為我哋要將啲數據去 upload to server 啊，咁只要撳翻上面嗰個三角形，然之後撳 upload to server。將我哋 tablet 個數據 upload 上 server，咁個 server 咧先至會有新嘅數據去控制啲燈㗎。咁最好喺 set up 嘅時候咧，間中都撳下呢個 upload to server，咁就最好㗎啦。咁如果我想後悔，我想由 server 度 download 得唔得咧？就係撳翻呢個 tick 號啦，然之後撳翻 download to server，咁 tablet 個數據就會跟翻 server 嘅數據啦。咁我哋今日分享點樣去 set up 一個 SetChat Spark 嘅 Auto Tool Mode 就到此為止啦。如果大家有任何問題嘅話，歡迎喺下面留言啦。如果覺得段片幫到你嘅話，麻煩俾翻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因為你少少嘅支持就係我繼續出片嘅原動力。呢度係劇場研究所，我哋下次見，拜拜。